Hola, buenas tardes，午安，大家好。今日咧又係我 Vincent 咧，想同大家介紹下西班牙呢度嘅超市嘅 Supermercado。咁大家咧都會喺翻自己所住嘅區域嘅附近咧，揾翻就近嘅超市去選擇所需要嘅物品。由於疫情之後啦，能源嘅危機同埋乾旱啦，呢度俄烏嘅戰爭令到通貨膨脹啦，咁呢度所以啲超市嘅價格咧，比起疫情之前咧高膨脹咗成50%嘅。咁尤其是油啦、米、乳酪啦、餅乾啊、牛奶啊呢啲咧個升幅量都好大咯。而西班牙呢度嘅超市咧都有好多嘅競爭嘅。咁例如有 El Corte Inglés 嘅 Supermercado 啦、Carrefour、Mercadona、Dia、Acampo、Primapies 等等啊，仲有好多好多嘅。咁呢啲都係比較普遍多人去嘅超市嚟嘅。而有一個好有趣咧，我會成日都會喺啲超市度咧，我會入去咧就會睇下佢哋啲 catalog 嘅。尤其是譬如 Guardian 咁樣啦，佢每一段時間就會有啲oferta 有啲減價嘅食物啊，譬如一個禮拜內會有邊啲食物減價咁樣咯，好吸引㗎。同埋減都個 offer 都幾優惠嘅，好多款式嘅減價啦。咁又譬如Louvre 啦，佢哋出呢啲雜誌仔咧都好方便，好似而家做緊咧1歐羅。有好多唔同嘅款式俾你揀咯，咁樣嘅好多唔同咁樣啦。咁另外呢個啦，咁我行開El Corte Inglés 咁樣見到咧又有，咁佢哋咧嘅減價好得意㗎。譬如呢個咁樣咧，即是買第二件商品咧就會係正價嘅半價。咁其實咧計起都幾抵嘅，好抵嘅，都好吸引。所以咧好多人都會等 offer 就會去shopping 購物㗎啦。咁好似El Corte Inglés咧，啲價格咧佢比較高檔啲嘅，所以咧如果一減價都好多顧客會去。咁今日咧就同大家介紹咗西班牙呢度超市嘅少少資訊啦。咁跟住落去咧，我都會同大家分享下呢度超市有啲抵買嘅嘢啊，或者有啲咩手信可以帶翻去你當地嘅地方啊，係熱門嘅手信咧都可以喺度同大家介紹下。同埋邊一樣嘅食物咧係比較經濟啲啦。就算你買手信咧，其實佢都有啲差距嘅價錢嘅，咁亦都可以同大家分享下。想知更多超市嘅資訊咧，就記得 follow me 咯喎。Hasta luego。